編織冷衫咧，對於我嚟到講最難嘅地方咧，就係考驗自己嘅耐性啊！因為眾所周知噶啦，織一件冷衫咧係好花時間嘅，亦都好需要耐性嘅。咁所以咧，我就想將呢一個挑戰啦，挑戰自己耐性啊呢個嘅挑戰啦，送埋俾大家。咁啊，今個禮拜咧就教大家咧去到織冷衫啦。咁但係頭先所講到噶嘛，因為織冷衫係需要時間啦，咁我就將呢條片啊或者呢個教學啦，就拆開咗幾個唔同嘅步驟。咁啊，如果你有興趣啦，去到編織呢一個嘅由上而下嘅冷衫俾你咧，記得咧 follow 翻呢我呢個嘅 playlist 啦。咁我會慢慢 upload 唔同嘅部分咧，俾你去到跟住嚟到學習嘅。第一次睇我片嘅朋友，你哋好啦，我係織嘢啦。咁咧，我係用廣東話咧去到教你去到編織嘅。咁我希望咧，你能夠識得織嘢之餘咧，亦都享受到個中嘅樂趣。咁我哋事不宜遲，馬上去片。好啦，咁啊，好無奈地啦，之前拍咗嗰條教學片，應該個 USB 有少少問題啦，咁就冇咗條片啦。咁啊就要，亦都唔想啦，為咗大家啦，我就拆咗而家呢一個 sweater 啦，去到重新教大家啦。咁所以我口述去到教大家。咁啊，如果你去到編織嗰陣時有啲咩問題想去問嘅話咧，feel free 咧去 PM 問我就得噶啦。好，咁我就先講翻啦。嗱，我件 sweater 啦，其實咧，我係由頸位織到落去個身位同埋嗰個腰位嗰度嘅，咁啊，所以咧我哋叫做 top down 啦，有啲人嗌佢 raglan 啦 ，anyway 啦，咁總之我係由頸位開始嘅。咁我試咗版之後啦，based on 我呢一個嘅 jobs 嘅 Paris 佢嘅 suggestions 啦，係用5mm 嚟到編織嘅咧，咁啊我就知道自己咧要開98針咧就啱我老公噶啦，咁啊。所以我呢一個領位呢一度，我係開咗98針咧 for 去 start 呢一件嘅sweater 嘅 ，OK。咁啊領位方面啦，咁我就係一針低針一針高針啦，咁樣去到編織個 ribbon 嘅 ，OK。咁啊你見到但係去到轉色呢一行嘅話咧，你會見到係有少少唔同嘅，係啦，因為我咧。一轉咗色之後咧，準備轉色之前啊，我咧呢一行咧係做咗一行嘅高針嘅，因為我係想做到咧，當我呢一個嘅，因為我係織緊個 double collar 俾我老公嘅，咁啊，因為織完之後咧，我會咧咁樣縫喺呢度縫住佢嘅，咁啊你就到時咧你就會好清晰啦。第一你就會見到啦，呢度有個凹凸位之餘啦，除咗件衫就入面懶靚咁樣有個灰色啦。嗱，你唔中意唔緊要噶，你可以用翻你自己中意嘅。當然你話個 ribbon 我唔中意一針一針低一針高啦，你中意兩針兩低兩針高兩針低又得，點都得。你中意淨係唔做 double 你做 single 又得，你中意樽領又得，冇乜所謂嘅，自己識隨轉變。但係今次我呢一個嘅 design 咧就係一個 double collar 嚟嘅 ，OK 就係咁啦。咁啊嗱，織完呢一個98cm 嘅嘅開咗98cm 之後啦，我就織啦。咁啊 for 你 reference 啦，灰色呢一度咧我係織咗4cm， 藍色呢度一樣織咗4cm 嘅，咁即係 total 呢度8cm 嘅，大約應該2寸多少少啦。咁啊你自己就做個參考啦。咁啊你中意幾長幾闊幾窄你都冇所謂噶啦。好，咁啊織完條領之後咧，我哋咧就進入呢一 round 咧，就係講緊咧佢嗰個嘅開始啦，呢一個斜位啦，就係嗰個膊頭位啦。咁我 highly recommend 大家啦，嗱你見到我呢度咧，第一咧就有個粉紅色嘅 stitch marker 喺度，呢一個咧就代表第一 round 嘅。咁啊代表佢 sorry 唔係第一 round。代表第一針嘅，咁即係 stitch marker 之後呢一針就係第一針 ，OK， 織到落去呢一針 stitch marker 之前嘅話咧，就係完咗嗰一行啦 ，OK， 明啊嗬？因為呢一個都好需要嘅，尤其是我咧係因為織緊咧間條紋啊，咁我就要知道去到第幾 round， 然後就要轉色啦。如果你唔係嘅話咧，冇乜問題嘅。不過會我覺得冇咁好啦。總之，我覺得所有織圓形 round 嘅編織嘅織物咧，
最好有個 stitch marker 俾自己。當然高手係唔需要嘅，但係我係會加咯，因為我唔想自己 misunderstanding 咗任何一樣嘢，跟住要拆啦。OK， 好啦，咁我好多人，我啲朋友啊，或者其實我媽都有問過我，喂，你織 top down 嗰陣時，其實你要分，你去要織呢一個嘅膊頭位噶嘛？你究竟點樣分配前面幾多，同埋嗰個膊頭要幾多針呢？嗱，我嘅 formula 每一次都一樣嘅啫，好簡單嘅啫。我就首先將我放好少少，咁樣你容易啲睇。我就將我 collar 呢粒數98，將佢除2 ，OK 就即係49。而我將49呢一粒數，即係呢一缺啊，係49。我將呢一粒數，我就將佢分配係60% 放喺前腹，而40% 就放喺個膊頭。OK， 咁啊，但係啦嗱，我同大家講之前啦，因為咧我呢一件咧，我係有少少換味嘅，我想嗰個斜膊位咧突出啲，咁所以咧我係會偷咗個6成前後一針，4成前後一針，即係乜嘢意思咧 ？Stitch marker beginning round 喺呢一度 ，OK， 咁我就會數啦。咁我就數，如果呢一度我當喺呢一度啦，呢一度係14針，然後咧呢一度就會放個 stitch marker， 然後呢一度就係個斜膊位啦。OK， 點解係14啊？嗱，我應該咁講。OK， 我再清楚啲話俾你知，呢一度係48噶嘛，咁啊6成嘅話，應該呢度29點幾嘅，咁我就會變呢一度。前腹會變30針，當佢係30針，呢一度啦就係19針嘅。咁但係因為我要你如果你唔中意個斜膊咁明顯啦，但係我覺得係靚好多噶，我 highly recommend 大家去食2個，再多啲都得，但係不能夠去到多過4咯。我覺得2係最靚仔噶啦。咁啊，因為呢度我頭先講嘛，呢度我會食佢30 round up 佢29.4，我冇記錯。咁啊呢度 round up 佢我變30，呢一度就係19啦。OK， 咁但係因為我要食佢個膊位頭尾，我要食佢一針啊嘛，一針。咁所以即係啦，呢度係28食一針啊嘛，所以係29，然後30。OK， 咁我就要喺呢個28嘅頭尾，我放各自一個 stitch marker，OK， 然後啦，咁啊依度有個 stitch marker 啦，我就即係咁樣，你當呢一度係啦，冇辦法，我真係唔會拆翻落去呢個28，而家已經積咗好多噶啦 ，OK， 咁啊我當啦你呢度28啦 ，OK， 因為我 beginning round 嚟噶嘛，咁所以我當時呢一個位我就數14，然後我就放一個 stitch marker，OK。然後就落2針 ，OK 呢個14，然後落一個 stitch marker， 送2針俾佢，落多一個 stitch marker。嗱，你見到咧，我係分得好清楚噶。我第2個 stitch marker 我會加多個少少 accessories 嘅，你中意啦，冇乜所謂嘅。其實係我自己想分第1定第2啫，因為容易啲記住個加針。當然，但係你話唔需要都冇乜所謂，真係冇乜所謂。我呢啲係我相信係啲垃圾圈嚟嘅。我有陣時會放放啲求其總之圈形嘅嘢，或者你放2個 stitch marker。喺同一個，即係呢度加個 stitch marker 入面都得。Anyway， 好，然後我就加咗2個 stitch marker，加個 stitch marker 2針，再加個 stitch marker 之後啦，因為我呢一邊 suppose 呢一度係19噶嘛，咁但係我頭尾要食一針噶嘛，咁所以咧我就由呢度開始就數17針，黐嚟緊17針之後咧，我就會加一個 stitch marker， 然後留2針。再加一個 stitch marker， 然後呢度就數總共28針，一直數，然後就落一個 stitch marker 2針，加個 stitch marker， 然後去到呢度係膊頭位噶啦，呢度係背脊，sorry， 呢度係前面 stitch marker
beginning round stitch marker 我會放喺背脊，冇 beginning round 嘅 stitch marker 係放前腹。然後到膊頭位啦，頭先所講呢度 suppose 17針噶嘛，咁啊數落完一個 stitch marker 之後就加17針，然後再加個 stitch marker， 留2針，加個 stitch marker。OK， 然後去翻你見到粉紅色嘅 beginning round 嗰一個一半啊，呢度數咗14噶嘛，然後跟住呢度我就再數14，咁我就完咗放所有嘅 stitch marker， 然後就開始進入去呢個加針嘅部分噶啦。OK， 咁啊大家咧先可以啦織咗條領位啦，我相信大家都要去計算究竟我開幾多針啦，呢一個你要去到自己計啦。我呢個 reference 我係跟住我老公嘅 size 咁去嘅啫，可能你要細啲，可能你要闊啲，自己中意啦。然後就去到跟我嗰個計算方法去到安排啲 stitch marker。咁啊，當你完咗條領之後，你就翻嚟呢條片度就教大家咧點樣去到做呢個打斜，換言之係加針嘅部分啦。咁我哋轉頭再見。好啦，終於咧唔係口述教 pattern 啦，咁啊希望你哋明白啦，唔明嘅話唔緊要，留下留言俾我或者 PM 揾我就得啦。OK， 咁啊一直由呢一個嘅第一針啦 ，OK 個粉紅色 stitch marker 我講過噶嘛，佢係我嘅 beginning stitch marker 嚟嘅。OK， 咁啊一直咁樣編織啦。好，當你遇到第一個嘅 stitch marker 嘅時間呢，咁我哋啦。一直係編織啦，去到第一個 stitch marker， 個 stitch marker 喺呢度呢，我哋就進行加針啦。OK， 加針呢，我提大家，我係用 M1L 同 M1R 嘅。OK， 但係呢，簡單啲咁講呢，我比較口訣嚟，就係後前前後。OK， 咩意思呢？好，首先將你呢嘅左邊嘅棒針啦 ，OK， 由後面。OK， 嗱，不如我攞開個 stitch marker， 你可能會易啲。OK， 而家睇到啦嗬，睇下 focus 唔 focus 到，拉開呢個先。OK， 好，睇下有冇 focus 到。好啦 ，OK， 後前呢一個右邊嘅棒針 ，OK， 將佢穿入去呢個，嗱，你見到咧針部同針部中間係唔係有條打橫啊？OK， 你將你左邊嘅棒針喺嗰條打橫嘅欄嘅後方套入 ，OK， 近啲再嚟 ，OK， 呢度呢條線係咪打橫扮咗喺度嘅？你都會見到嘅，一定見到，你揾一揾就得啦。然後將你左邊呢個棒針從後方套入 ，OK， 後啊，所以我係後前。咁前係咩意思啊？你嘅右邊棒針啦，你就揾翻前面呢隻腳 ，OK？ 嗱，你嗰條欄係由前面硬咗喺後面噶嘛 ，OK？ 咁你就喺前面呢隻腳有個 twist 嘅，你會見到佢有一個咁樣，有個好似有個9字咁樣見唔見到？然後你就喺前面，好似平時咁套入，然後做一個嘅低針 ，OK， 好，加翻個 stitch marker 先。好啦，加咗一針，你就會將個 stitch marker 推過嚟呢一邊，放喺呢度，然後呢2針就咁編織。好啦，我又放低 stitch marker。Suppose 呢個 stitch marker 係會套落去你右邊嘅棒針度，咁啊，因為咗拍片清楚啲，我攞開佢先。OK， 好啦，頭先所教你噶嘛，口訣後前做咗啦，呢邊係後前，而家就前後啦，亦都個 concept 一樣嘅，就係將你嘅左邊嘅棒針喺呢一條打橫呢條欄嗰度 ，OK， 將佢套入喺前面。穿入去 ，OK， 咁呢個係前，然後就用你嘅右邊棒針喺後方嗰隻腳 ，OK， 將佢拉去後面 ，OK， 然後喺後面呢一隻腳，見唔見到後面呢隻腳套入，然後好似翹線啦，然後喺呢一個位度。套翻佢出嚟，拉翻佢出嚟 ，OK，
咁就形成咗另一個嘅加針噶啦，然後就一直編織落去，去翻呢你下一個，等捉好啲先，一直織到呢你係下一個 stitch marker 呢一樣，呢一行逢遇到 stitch marker 你就要加針。咁你話喂，頭先有啲快喎，唔緊要，我一直編織，我陣間去到紫色呢度再show 一次俾你睇我點編織。好啦，咁我遇到下一組嘅 stitch marker 啦，就紫色啦。咁我又重新示範一次啦。口訣記住後前後面套入去 ，OK 嗱，我唔好做咁複雜住 ，OK 好，我喺後面將我左邊棒針喺呢個打橫呢條 line 嗰度，喺後面套佢入去 ，OK， 然後 twist 佢一下 ，OK， 咁樣 twist 佢一下嘅，你會見到，然後喺前面呢隻腳套入，然後翹線拉出 ，OK， 然後跟住過咗個 stitch marker，OK， 然後就編織兩下低針。咁啊，睇翻你自己 pattern 啦，我呢個係全低嘅 ，OK。咁然後就將個 stitch marker 推過去之後 ，OK。頭先前面係後前，而家就係前後啦，就係依邊嘅棒針，左邊棒針喺前面呢度穿入去，挑翻條欄出嚟 ，OK。睇唔睇到？前面呢度扯翻條欄出嚟，然後喺後依右面棒針喺後面嗰隻腳依一個位度套入，然後嗱睇住啲 stitch marker 啊，然後就將佢翹線，然後喺依個中間位度拉出 ，OK， 咁你就加咗第二針噶啦，然後一直編織啦，就會遇到第三組嘅 stitch marker。咁呢一行記住啦，永遠遇到 stitch marker 咧。OK， 因為我頭先加咗遇到兩組嘅 stitch marker 啊嘛，即係第一組係呢個熒光黃啦，第二組係紫色啦。咁另外我仲有一個綠色嘅一組 stitch marker， 再加最後一組紅色嘅 stitch marker。總之呢一行遇到任何嘅 stitch marker， 你都要加針嘅。咁所以啦，第一行我哋編織，即係領位第一行我哋嘅編織呢，我哋呢要 total 就加8針嘅 ，OK？ 好啦，咁啊，都話俾你聽啦，其實我自己呢嗰個方法呢會有少少唔同嘅，唔係唔同嘅，因為我熟咗個 concept， 我記得係後前，然後前後 ，OK， 咁啊，我係點做呢？其實咧，你熟咗你都可以啊，你唔得你唔好跟 ，OK， 我只不過 show 俾你睇我點樣令到件事 smooth 啲嘅啫。嗱，我會攞起右邊棒針先挑起打橫呢條欄，然後扮佢上去左邊棒針度 ，OK， 喺前面掉佢入去 ，OK。咁咧，你就會形成咗咧，其實係後前嗰個樣嚟噶啦 ，OK， 就咁放入去，然後我就將佢 twist， 好記得要 twist 嘅。有陣時你 twist 唔到咧，輕輕攞隻二手指拱一拱，拱鬆條欄，你就會容易啲入去噶啦 ，OK， 然後就編織啦，織兩針，好，然後啦，前後係點咧？我會等一陣啦，喐好咗先，因為佢頂住啊，咪你睇得唔夠清楚。OK， 好啦，前後我會點做呢？即係跟住呢一針嘅加針，我會點做呢？又係攞右邊棒針撩起佢。OK， 前後啊嘛，前面啊嘛，所以呢個棒針要喺前面套入。OK， 右邊棒針喺後面嗰隻腳織一下。OK， 有陣時好難攝極都攝唔到入去，我就會咁樣，套翻入去。嗱，呢個係我個方法，點樣織得 smooth 啲啫？你都可以諗下你嘅方法點樣去到令到呢一個 M1L 同 M1R 咧織得好啲嘅。OK， 咁我哋咧一直織。呢度我仲有一組我係未加針嘅。然後咧我哋一直織到 beginning stitch marker 嗰陣時，我哋再見。好啦。一直啱啱完咗一行啦，咁啊即係加咗8針之後啦，就去翻呢個 beginning stitch marker 度，粉紅色呢一個，咁啊做
繼續編織啦。咁啊呢一行係超難噶，超難噶。呢一行係全低針，無論你遇到啲乜嘢，你黑埋眼全低針落去就得噶啦。咁我 stop 一 stop 先，因為咧我都想咧教大家咧點樣睇，因為有陣時講真，你會劈低，即係織作，你唔會一次過織到成件冷衫噶嘛。你有陣時可能會想休息劈低啊，或者咁啱有人問你嘢，你唔記得咗自己係織緊嗰行係要加針啊，即係去到 stitch marker。嗰4組 stitch marker 嗰陣時，你唔記得咗呢度要加針啊，定係要就咁織最難嘅低針啦，織過去啦。咁我轉頭咧去到呢個位咧，我都教一教你哋啦。咁我停一停機先，轉頭咧我哋去到呢個熒光黃色嘅 stitch marker 再見。好啦，準備咧去到呢個熒光黃色第一組嘅stitch marker 度啦。好，等我 remove 咗呢個 stitch marker， 你會容易啲睇下，係咪佢左頭左勢喺度 ？OK， 好嗱，你而家幻想啦，呢一度係有個 stitch marker 噶嘛，頭先好啦。咁我哋點樣知道或者睇到究竟我而家呢一行我唔記得咗啦？究竟要加針定唔要加針就咁編織呢？好，咁我攞高少少俾你睇。好啦，咁首先第一個 M1R 咧，佢咧其實咧你會見到 ，OK 呢度呢一針，係見唔見到？哎呀 ，OK 你會見到咧，佢呢度咧有個 twist 嘅位嘅。即係咁樣有個好似有個交叉位嘅，咁你記得噶嘛？我哋嘅口訣係後前前後嘛，兩個都係有 twisting 嘅 ，OK？咁所以咧呢一度係一個加針，你會見到呢度。等我陣 focus 咗佢先，OK， 應該 focus 咗啦。哎呀 ，OK 係啦。OK， 你呢度見到有個 twist 嘅位，呢度咁樣交叉咗，佢依一針就代表佢加針，咁所以而家你係織緊一行冇加針嘅行嘅。OK， 嗱，你會見到睇翻咧 normal 話你去到編織嘅低針咧，佢唔會 twist 㗎，佢淨係一個水滴形㗎，但係呢一個 twist 啊嘛，加針，所以我哋就咁織一個低針。OK， 正常咧，你織完嗰個低針，你個 stitch marker 會喺翻呢一度噶嘛？係 OK， 咁你就放佢過去 OK， 然後就織兩針。哎呀，原來頭先咧放錯咗個 stitch marker， 唔緊要，我哋 remove 佢。OK， 好。嗱，織咗兩針之後啦，你亦都 imagine 啦，呢一度係應該有個 stitch marker 喺呢邊，咁你就推佢放翻佢喺你右邊棒針度。好啦，亦都諗下，哎呀，我唔記得咗而家係加針，要加針嗰一行啊，定係編織中嗰一行呢？好，你亦都望一望而家呢一度啦。OK， 究竟佢有冇 twist 到啦 ？OK， 你會見到咧，佢咁樣交叉咗㗎件事，見唔見到啊？交叉嘅呢一個位。呢一度，咁所以而家呢一針係一個加針嗰一行嚟嘅，咁所以你而家呢一行你就係一個普通編織低針噶啦 ，OK， 成件事就係咁噶啦 ，OK， 等我放翻個 stitch marker 入去先。好啦，咁呢個 part 1嘅top down sweater 啦，即係由領織落去嘅冷衫啦，就 part 1講住咁多先，就係講緊教你織嗰個領位啦，同埋咧教你去織呢個打斜呢個膊位啦嘅加針，因為真係唔好意思，因為之前拍嗰條片唔見咗啦，咁搞到我要口述呢一 part 嘅領位啦，同埋點樣去到計算嗰個 stitch marker 放邊嘅。不過我相信咧，大家都醒目嘅都會明嘅。真係有啲咩疑難啊，唔係好識計嗰條數都好啦，大家咧可以咧 PM 問我嘅。OK， 咁大家咧一直去到做呢個一行加針，係加 total 8針啊，另一行咧去乜都唔做，淨係織低針，一直咧織到咧啱啱好咧去到格拉底位咧。咁咧，我哋就會進行第二 part 噶啦。咁第二 part 就係教你點樣分翻個 body 啦，同埋分翻嗰個膊頭位、嗰個手袖位出嚟嘅。咁但係呢一個咧，我哋就留翻 part 2去到揭曉點樣做啦。咁我今日就同大家講住咁多先啦。有任何問題咧，可以留言俾我嘅。同埋我咧會開一個 YouTube 呢個放翻呢一個
編織top down sweater 嘅呢個 playlist 嘅。咁啊，你織完呢一度啦，咁你就係啦，未見到下條片嘅話，你就等下啦。見到下條片啦，而你亦都織到落去呢一個嘅身啊同手袖位嗰陣時，你就睇下條片啦。咁我今日就同大家講住咁多先啦。有問題記住留言俾我，同埋記得咧follow 翻呢織嘢呢個 page 啦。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